間算係我哋嘅老員工，係啦。依家喺度搞咩咧？而家準備緊我哋嘅係啦平安果啦，咁就係送我哋啲同事咧少少嘅啲禮物咯嚇，咁都Alan 有冇份？咁要揾下喎，因為咧冇啦，開個玩笑啦，因為今年我哋嘅聖誕禮物咧就會比較簡單嘅一啲小禮物嘅。咁咧，我哋會有一個Alan 喎，呢個係我哋專門定製嘅一個水杯啦。咁都係我哋係啦，咁都係我哋比較中意嘅代表色啦，啲綠色嘅漸變色啦。咁咧都會有啲平安果啦，同埋啲小零食嘅。咁啲小零食咧就係平時如果佢哋去工地啊或者攰嘅時候咧，可以食幾個咁都會補充下能量咯。都係我中意食嘅零食，係啦。大家又可以，大家好似要去開箱視頻喎呢啲。係啊，我哋等下都會準備開箱視頻咧，就會陸續咧將呢一批嘅工地咧去展示俾大家睇一睇咯。係啊。咁祝大家聖誕快樂，平平安安，係啦。跟住咧，大家都可以收到聖誕禮物。係。全部蘋果，個蘋果都好大隻。好大好紅嘅，呢蘋果都係啊，好大隻。有私人定製嘅 Licky 愛心嘅個。係啊，保溫杯啊嘛。每一個都有黑名啊，除咗。每一個都係黑名嘅，呢個係 Heavy 嘅，我哋 Heavy 嘅。係啦，我要揾下我嘅先喎。呢個係我哋陳工嘅。每個都有嘅，每個我哋都係黑名翻嚟嘅。好用心啊！係定製嘅，係啦。係老員工。就準備下等下 Licky 嘅話咧，帶我哋去開箱分享嘅最新作品。咁就 Let's go。Let's go。哇，好靚啊！嗱，咁呢度單位就終於開箱啦。咁啱啱咧，我哋喺珠海度咧 ，Licky 同大家準備咗好多聖誕禮物啦。咁就開車咗1個半鐘咧，咁就嚟到呢個綠地月湖啦。係啦。哇！咁呢個工地咧就係開箱啊！係啊，好震撼啊！今次咧，其實我哋過嚟肇慶項目咧，我哋都係 OK 嘅，因為時間上啊，同埋我哋如果去做中山比較遠嘅地方咧，路程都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有部分嘅肇慶項目咧喺呢邊開展。咁當然啦，我哋啲工人咧都會喺呢度有員工宿舍去住嘅，都係全部我哋珠海團隊過嚟做啦。咁呢個項目咧都係我應該，因為差唔多都係年尾啦，都係聖誕，我哋係屬於聖誕前嘅一個開箱之作。咁所以咧呢個單位咧俾到我好多唔同嘅啟發，咁我都希望咧可以俾睇我哋影片、關注我哋嘅業主朋友咧有多啲唔同嘅靈感咯，亦都可以睇到咧我哋成個團隊喺唔同嘅項目，包括遇到啲唔同嘅業主要求咧，會有啲唔同嘅一啲變化咯，係啊。嗱，我都睇到呢條片啦，都係工期都係比較長嘅喎。呢套工地嘅話咧，呢個項目嘅話咧，大概用嘅時間咧係大概用咗幾耐咧？Licky？其實每一套案例同埋每一個業主要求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唔同嘅一個規劃嘅。咁首先咧，其實呢個單位點會話佢時間工期會長啲咧？因為呢個單位咧，我哋真係收到業主對我哋一個好有期待同埋好有信任嘅一個，俾到我呢個信心啦，我哋團隊。咁當然啦，佢都同我講，Licky，我哋真係唔急住住嘅，你慢慢同我整靚啲，跟住咧你其他加工地你先做，即係都係呢啲好經驗嘅話術。咁當然呢啲話咧都係業主對我哋好大嘅一個信任度咧，先俾到我哋一個可以精雕佢嘅一個時間線咯。咁呢個工地咧，其實個工期就係會耐啲，係差唔多8至9個月嘅。咁點解會咁耐咧？其實我哋喺正片中咧就會同大家揭曉呢個工地有啲唔同嘅地方啦。因為好多喺呢個單位用到嘅元素咧，都係我哋係特別定做翻嚟嘅。即係我哋會係先打樣，將我哋想像中嘅嘢咧點樣落實喺現場，跟住點樣去燒烤，點樣去裝咧，我哋會喺呢一個叫定製時間。第二個咧就係業主咧都係一個好細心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呢個單位咧，除咗我哋設計上嘅靚之外咧，佢都添加咗佢好多啲唔同嘅一啲想要嘅元素，同埋咧結合咗佢真正生活上嘅一啲尺寸嘅把控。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單位你唔好話佢工期嘅時長去定義一個作品嘅一個層次，只可以話咧我哋係想將每一個唔同嘅作品咧，同業主進行一個唔同嘅一個叫靈魂嘅碰撞之後咧，佢呈現嘅效果係我哋大家都想要嘅一個作品咯。係啦，
哇！咁 Nicky 咧就我哋前幾日咧就嚟呢套工地咧就進行呢個最後嘅一個檢查啦。咁就係發覺咗咧呢套單位咧，佢嗰個設計咧同我哋以往所有嘅作品咧完全係唔一樣嘅。即係佢係每一個角度同埋視覺咧睇出嚟嘅效果咧都係非常之好特別、好唔一樣嘅。咁呢個設計手法咧，當時點同業主去諗嘅咧？其實首先呢個風格咧，正如我喺度做呢一個單位時候嘅一個靈感，因為業主佢俾咗我一個好大嘅發揮空間啦。咁佢都同我講，呢叫我哋好大膽嘅，你是但啦，你整啲唔同嘅嘢俾我。正如係呢句話咧，真係擊中咗我心中對於呢套單位嘅一個諗法。所以咧呢個單位我好開心一點就係，真係從我俾到業主初稿開始咧，基本上一剔過嘅。佢對於我哋嘅設計都好滿意，所以冇進行咗太多嘅舉動。大多數都係我哋對於呢個靈感喺我哋設計師嘅一個眼光中咧，俾到業主嘅一個建議咯。咁後邊有啲細微嘅微調咧，就係我哋發現咗，咦有更加靚嘅材料喎，呢個色系都配喎，我哋就會進行一個叫更換咯。咁呢個單位咧都係我定義佢叫一個超現實主義嘅作品啦。即係我好中意嘅一點就係因為業主嘅喜好咧，佢都係好中意砌模型嘅，所以咧佢接受嘅一啲色彩啊，包括啲造型咧都係好大膽嘅。咁咧超現實主義喺邊咧？就係我哋溝通完之後咧，都可以將我哋想像中咧可能錄唔到嘅地方咧，都全部變成咗現實。咁用咗好多啲抽象嘅色彩嘅模塊搭配啦，好多啲唔同造型嘅一啲線條比例啦，令個空間咧，你企喺每一個角度咧，佢都有個風景。同埋咧，啲色彩上咧，我哋都會好大膽去撞咧。我係想呢個空間咧，你每次入嚟，你坐喺每一個角度咧，你都會有個新鮮感，即係唔會疲倦啊。所以咧，我係希望呢個空間係同埋呢個作品帶嚟呢個感覺咯，係啊。好啦，咁我哋咧就即將進入我哋嘅正片啦。咁呢個好多謝 Nicky 嘅一個分享啦。咁咧，我哋當時咧喺如果有睇我哋當時呢個開工視頻啦，我記得好似係同業主喺呢個位置咧，我哋有開工大家係啊，大家採訪啊。咁基本上呢個現場咧係基本上係正式嘅，可以達到95%個 VR 還原落地嘅一個工地，非常之係震撼，而且咧每個細節嘅話咧，依家就 Nicky 嘅介紹之下咧，就逐一同大家去分解翻啦。包括呢一度，哇，真係非常。呢個都係我即係其實呢個單位咧，我好有心得嘅地方就係每一處地方都係我好中意嘅，係每一處。Nicky 啊！我都好想喺度整翻套啊，因為嘅話咧，點解咧？大家睇下呢度嘅景，即係佢係嗰種叫咧，呢個小區係綠地悅湖嘅望松山，係啦。咁喺出邊呢一個情況咧，嗰啲山景咧，好似喺呢個灣區嚟講咧，係好少可以睇到呢一個疊層式嘅一層一層呢個咁嘅望松山嘅呢個咁嘅山景。然之後咧，咁我本人咧都係好似業主咁啦，喺度中意飲翻啲 coffee 啊，仲有飲茶啊呢家，跟住喺度飲茶 coffee 睇翻呢一個望松山嘅景咧，咁個退休生活咧真係 very good。特別咧係有日落嘅時候咧超靚。哇！特別呢個當時一個日落嘅晚霞，哇！真係非常之退休生活啦。好啦，咁啊 Ken 應該拍得差唔多啦，我哋個花鏡，咁我哋咧依家就準備進入我哋嘅一個正片啦。咁呢集嘅 Vlog 咁先到呢度啦，下集再見啦，拜拜。灣區設計，盡最好逢，期待你的到嚟。我哋嘅視頻將會喺 YouTube、
小紅書、WeChat 同步更新，記得持續關注我哋同埋訂閱我哋啦。